Hello，歡迎翻到嚟心急人上，我係 Saf，我係 Ruby。今日咧想講下呢一個 free nipples 同埋飛釘嘅現象啦。點解我無啦啦會想講咧？就係我有一個外國嘅同學啦，即係我讀 masters 嘅同學啦。咁佢最近咧就結婚，咁跟住咧佢就 post 咗佢嘅一輯，係咪叫 pre-wedding 啦？應該唔係 pre-wedding，但係佢總之佢婚禮上面嘅相咁樣啦。係咪啊？係啦，咁跟住佢就 share 咗啦，跟住我就發現咧，佢係嗰啲外國好 chill 嗰啲咧，即係唔係要特登要好 grand 放晒煙花嗰啲，係純粹係喺啲街頭嗰度街拍黑白色。咩啊？香港嗰啲好誇㗎嘛？真心咩？咪總之佢就係嗰啲好 hipster，係嗰啲黑白色喺街度影嗰啲嘅 style。啲 hipster 喺街度影嘅話，係啦，咁跟住佢就着咗一件好簡單嘅白色，即係超簡單，毫無任何花款嘅一件白色嘅婚紗啦。咁跟住咧，好重點嘅係咧，我發現咗佢冇戴 bra 喎，即係點解見到咧？就係因為你見到佢嗰個乳頭咯。即係嗰輯相入面，但係 aesthetic 嘅喎件事真係好睇喎，你唔會覺得係低俗或者乜嘢？你覺得佢係特登因為呢一樣嘢係啱呢條裙嘅 style，即係有種 chillax 嘅 feel 啊，定係佢係覺得懶得戴 bra？ 佢係一條普通，你當係吊帶，跟住然後咧，你而家見到我手勢就冚住呢一個位咯，即係好似冇露好多嘅。即係個 V-neck 咁樣，跟住然之後就一條白色嘅裙咯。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會戴 bra 嘅女生嚟嘅，然後我就覺得佢可以，即係我唔知佢有冇特登係奉行 free nipples 咁樣啦。但係佢去到婚禮或者影 pre-wedding shot 嘅時候都係咁樣，我覺得好神奇啊，同埋係靚嘅喎件事，即係你唔覺得突兀嘅喎？我又要 quote Kendall Jenner， 我覺得佢咧都着嗰啲瑜伽衫或者嗰啲 tank top 咧，佢飛釘係會好好睇咯。我唔知係因為佢個體態係企得好直不甩啊，然後佢個胸係一個好嘅 size， 又唔係太大又唔會太細，成件事係好睇嘅。但係我自己飛釘嘅時候，我又冇覺得有咁樣嘅美態喎。你自己有冇覺得自己有咁樣嘅美態咧？我覺得咧，即係我嗰個同學咧，佢個胸唔係好大嗰種嚟嘅，即係佢你唔會見到好明顯有兩嚿肉飛出嚟咁樣咯，所以佢冇嗰種嘅問題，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就算唔戴 bra，佢都係會有少少一個正中間點樣講咧？有咩啲好嘅？係啦，就喺正中間，即係冇特別啊或者分開咁樣，所以成件事係好睇㗎咯。但係我覺得 Kendall Jenner 可能係佢咪做開 gym 多，所以佢嘅胸型好好睇，佢先有你一個本錢去 free nipples。同埋我覺得佢都似你個 friend 嗰種，就咁聽你形容都係似，都係唔大唔細咁樣喺正中間咁咯。即係我懷疑我個問題可能係太細，會唔會咧？突然間又 reveal too much。但係咧，我就因為呢件事啦，就令我開始喺度反思，其實點解人要戴 bra 咧？又唔舒服，又熱又焗促，點解人要戴 bra 咧？你係咪日日都戴 bra 噶？我喺屋企就唔會戴咯，同埋我係好，即係我會好激動。一翻屋企，我第一件事真係1秒內就係入廁所除晒衫，然後即刻換 PJ 咯，我一定要咁樣。我又冇覺得一翻到屋企要即刻除，但係我覺得係熱噶咯，即係好焗促，即係冇得着多件嘢箍住自己個心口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唔舒服嘅事情嚟嘅。但係我有時候咧係會唔着，譬如冬天係一個我長期會偷偷地唔戴 bra 嘅時候，同埋我自己另外覺得戴 bra 嘅痛苦咧，可能因為我中意着 sports bra 啦，係個膊頭會好扯好痛嘅咯。我記得你有 share 過 Uniqlo 有一隻係叫做咩咧？有個胸罩嘅一個內衣啊，唔係有一個胸罩嘅 tank top，你話嗰個好舒服噶嘛？你就直接着嗰個唔着 bra。係啊，嗰個係我會夏天咁樣做咯，即係可能我會直接淨係着佢係一件 T-shirt，但係佢入面係有個 pad 喺入面。所以都未必係叫做真係 free nipples，但係可以唔使戴 bra 咁樣咯。不過你講起着 bra 好熱咧，其實 literally 而家仲係有好多嗰啲原始部落啊，即係亞馬遜部落嗰啲人啊，非洲部落嗰啲人，女性就係仲係唔着 bra，就係因為甚至乎唔係叫 bra，即係直頭唔着上衣，就係因為太熱咯。佢哋嗰啲熱帶雨林啊，嗰啲沙漠地，佢就太熱就會唔着。係，所以咧今日就想講下，其實
bra 呢樣嘢係點嚟嘅咧？就發現其實喺古希臘嘅時候，即係公元前450年嘅時候咧，女性會用一個叫做 strophion， 即係好似胸帶咁樣嘅，即係就 literally 係一條帶咁樣咯，跟住就綁住個胸，就係其實我嚟做咩嘅咧？係避免做運動嘅時候會晃動啊，所以其實係功能性為主咯，即係等個胸唔好揈下揈下咯，喺你運動嘅時候。你有冇聽過唔知叫做咩 bleeding nipples 啊？即係流擦傷個乳頭跟住流血。係啊，即係好多跑 marathon 嗰啲咧，男人因為佢哋冇着 bra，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好多跑到後期咧，就係件背心滲晒2點血，就係因為佢哋個乳頭係咁摩擦件衫。所以其實你頭先講個胸帶嘅發明都係有，應該係真係有佢嘅 merit 嘅，即係 even 男人好似都會有時開始貼胸貼或者着 bra 咁樣去跑 marathon。但係其實會唔會貼2塊膠布好似方便啲，好似比較舒爽。係啦，咁跟住咧嗰個胸帶之後咧，跟住就去到16至19世紀嘅時候咧。如果你有睇 Bridgerton 嘅話咧，你都知道其實嗰陣時咧歐洲咧係開始興嗰個叫做 corset 咁樣嘅嘢，好似係嗰個好多 lace， 跟住就好勒，跟住你嗰後面綁勁多。係啦，即係如果你有睇開啲英國古典嘅劇集，或者可能甚至乎係你睇 Cinderella 啦，即係以前細個睇 Cinderella 咧，佢哋喺着嗰條裙之前咧都會着個 bra， 但係佢嗰個 bra 咧係唔係我哋而家着緊嗰種嚟嘅喎，佢下面咧仲有嗰個束腰嘅功能嘅，咁所以咧佢哋你會見到 Bridgerton 嗰啲女生咧就會喺度叫自己嗰啲工人喺度索緊啲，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希望咧你索緊啲嘅時候咧，你啲肉就會谷上晒去個胸度，你條腰咧就會細啲，咁就係希望可以打造嗰種沙漏型身材啊！但其實咧，你着嗰個 corset 咧係好唔健康。首先你壓迫你嘅內臟啦，你消化唔到食唔到嘢啦，然後你又呼吸得唔暢順啦。我 literally 咧嗰日幫我個 friend 試着佢嗰個 bridesmaids dress 啦，跟住咧佢嗰個款咧就係類似你頭先講嗰種叫做咩中世紀嘅嗰種內衣咁樣，即係佢嗰條裙就係後有幾廿條綁帶，跟住佢根本就自己着，跟住我就覺得呢樣嘢真係好唔 make sense， 即係佢成件事 make 出嚟就係 for 你一個要有貼身侍從先至可以着到嘅一條裙，即係自己一個唔可以穿着到嗰條裙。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嗰陣時，因為佢哋要崇尚嗰種沙漏型身材啦，咁就製作咗嗰個 corset。咁去到幾時 bra 呢樣嘢先出現咧？係去到19世紀末期啦。咁跟住有一個法國人啊，應該叫 Hermione， 總之有個法國女人啦，佢就設計咗第一款現代嘅 bra，就係佢將嗰個 corset， 即係咪話胸圍同埋腰封嘅，佢就將佢斬開咗。咁上半 part 咧就係變成咗而家嘅 bra 啦。咁就唔會再束縛到自己腰嗰一 part，但係都有嗰種束縛，即係佢都有嗰種大波嗰種。應該着一個腰封定係淨係保留咗胸部嗰個位啊？覺得純粹係佢斬開咗之後，你可以多一個 option 咯，即係你可以揀兩個都着，或者你淨係着個上半 part 咁樣。係啦，咁跟住咧，佢就去到20世紀初期啦，去到差唔多一戰嘅時候，咁因為女性開始要投身工廠工作啊嘛，因為嗰陣時嗰啲男人去晒打仗啦，咁啲女性就要開始工作嘅時候咧，成件 corset 即係連埋個腰封咧，就覺得唉左頭左勢，咁都係個個都着 bra 算啦咁樣，咁所以就令到 bra 呢樣嘢先係真係開始去普及咯。咁個 bra 開始普及之後咧，去到差唔多1940年代至1960年代咧，就出現咗好多唔同種類嘅 bra 啦，即係包括嗰啲鋼圈 bra 啦，就強調個胸要挺就係靚啦，即係嗰啲 push up bra， 即係 push 到個波好大好挺嗰啲咧就係靚啦。咁跟住咧仲有少女 bra 啦，喺1960年代嘅時候，咁少女 bra 就係嗰啲譬如 training bra 咁樣，咁就係嗰陣時就開始連青少年即係啱啱發育嘅少女咧都要開始戴 bra 咁樣啦。即係以前係冇噶。即係真係要發晒肉着第一次 bra 咁樣，我估係咯。但係你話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就算係細個啱啱發育嘅時候，都已經開始會有 training bra 噶啦嘛。但係以前可能就係冇呢個 option， 就係一係就係 corset， 一係就唔着咁樣咯。咁跟住咧輾轉到去而家近期呢嘅年代啦。咁其實 bra
即係我哋而家現代人覺得好唔舒服啦，但係喺嗰陣時其實個個都覺得係一個 norm， 覺得胸部係一個好令人哋會 sexualize 自己，我要遮住佢咁樣，所以我一定要着 bra。但其實 bra 都係唔係一樣好舒服嘅嘢嚟噶嘛。咁所以喺1968年嘅時候咧，咁嗰陣時男女平等啊，或者甚至乎係一啲LGBTQI。嗰陣時未有咁多啦，即係可能有啲 LGBT 嘅 movement 開始興起啦。咁嗰陣時一個女權運動者，即係有個 advocate 咧，就喺美國嘅選美比賽入面咧就示威，就燒咗個 bra 佢。咁就係抗議咧，女性就被審美標準所束縛。咁但係嗰陣時係冇大規模燒 bra 嘅啫，就係佢自己一個喺度燒個 bra 嘅啫。咁就嗰陣時開始咧，就即係有好多唔同嘅 debate，就係喺度講，點解可以男性就可以袒胸露膊，女仔就唔得，一定要揾啲嘢遮住自己，露個胸出嚟，餵哺母乳都要覺得要羞恥嘅咁樣。到而家喺香港，好似啲人都對啲阿媽露個胸出嚟哺乳都唔係一件咁friendly 嘅事喎，即係甚至乎好多地方都會話你餵母乳你做乜唔匿埋啊，或者點解你唔入廁所，或者就會話你係咪想勾引人，其實都好多呢啲好 unfriendly 嘅聲音咯。我喺香港我都冇見過人，譬如係喺一間餐廳，即係唔好話大街大巷啦，即係譬如喺間餐廳度餵母乳我都冇見過咯，即係可能通常啲媽媽餵母乳都係要去餵母乳室，或者可能喺一個餵母乳室泵定啲母乳跟先再餵咯，即係我冇見過，即係譬如好似澳洲咁樣咪好興有嗰條布，即係好似佢哋件衫咁樣，即係拉低跟住就可以餵得噶啦嘛，就算喺餐廳嗰度。甚至乎我諗喺香港係咪餵母乳唔係一件咁流行嘅事咧？好似香港都係偏多餵奶粉嘅，我印象中，因為可能香港本身都係一個比較多雙職父母，即係好多時候佢哋都冇乜時間話係真時間全天候咁樣湊小朋友啊。Whereas 呢度可能 parental leave 又多，咁就變咗多啲機會去真係餵母乳咁樣咯。因為我記得我阿媽咧喺我細個嘅時候母乳啦，跟住係好似好多人都覺得哇好犀利，係有咁樣嘅 comment 嘅咯。我覺得同埋因為香港係咪你要即係每隔幾個鐘要行開3-4個字去泵母乳都係一件好難嘅事，我唔知。即係譬如喺澳洲，就算係返緊工嘅媽咪，佢哋都可以隨便就話，我而家要去泵啲母乳，所以我可能會喺呢間房度4個字至半個鐘咁樣，我陣間會出翻嚟。但係咪喺香港比較難發生咧？同埋 work from home 都少啲，你就變咗真係次次都係係都幾麻煩。同埋咧，你餵母乳你好容易漏奶噶嘛，即係你好容易着衫，跟住就變咗會漏到有2點濕咗咁樣。姑勿論你旁邊嘅人幾 embracing，你自己都係會覺得偏麻煩或者偏可唔可以話 embarrassing 嘅事咧？係啦，咁所以就係即係我覺得始終即係餵母乳係另外一個 issue 啦。但係大 bra 唔大 bra 或者攞唔攞露都好，我覺得喺唔同嘅國家或者可能喺唔同嘅社會文化嚟講，佢哋嗰個 standard 都可能有少少唔同。跟住然之後我就喺度諗，其實男人同埋女人都有乳頭啊，咁點解係即係頭先都講男仔都會發生嗰種因為做運動摩擦乳頭而流血嘅問題？咁點解佢哋嗰陣時唔發明一個頭先講嗰啲乳帶，即係嗰個胸帶，點解唔發明一個俾男仔咧？點解淨係得女仔有咧？我諗marathon 即係你要真係做緊一個極限運動，即係好似 marathon 咁，真係 constantly 有一個 rubbing 先會去到流血。Whereas 女人因為本身個胸大啲，就容易即係已經係偏容易有一個晃動嘅 motion，你就變咗真係好容易好。即係 even 我個胸唔大啦，但係我會覺得唔着 bra 行太多路，我已經會覺得唔係幾舒服咯。其實你覺得係咪冇咗嗰種承托啊？或者冇咗嗰種點講啊？一個 safe haven 啊，即係佢就會周圍喐咁樣，唔係幾舒服。所以我覺得個胸大啲嘅 friend，佢哋係可以唔着 bra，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啦，即係可能冬天咁樣唔着 bra 啦。我覺得都幾犀利喎。定係因為太重，即係有地心吸力，所以其實反而唔會咁多晃動嘅感覺咧。我唔知喎，即係我唔着 bra 行路，我又冇覺得特別晃動。即係如果我唔係跑步嘅話，我係接受到唔着 bra 行路嘅。即係我覺得我個胸都唔算話巨型，但係都唔係話細咁樣咯，即係一個正常 size 嘅乳房。我嘅 theory 咧就係點解啲人會，即係我覺得其中一個男性嘅乳房同女性嘅乳房最大嘅分別就係女性嘅乳房成日都會俾人哋 sexualize 咗啦，即係覺得女性嘅乳房就係
淫褻就係同性拉上咗關係。我覺得未必去到淫褻嘅淫褻，好似已經好負面咁。但係即係當然唔係好淫褻啦，但係佢另一方面就係、即係女人嘅胸同男人嘅胸最大嘅分別就係女人嘅胸係真係有得哺乳咯。咁哺乳呢樣嘢，可能就好有母性嘅感覺啦，但係亦都同時可能係有一啲性感嘅感覺，即係特別如果你係有一個 issue 嘅人。然後另一樣嘢就係佢係一個，佢亦都係一個性徵咯，即係因為男嘅由細到大都係咁，但係女嘅就係要經過青春期或者生育期之後先會變大噶嘛。咁所以佢都係一個性徵之一，咁所以佢就會有性興奮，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即係點都一定係 on average 高過一個男人嘅胸部，咁所以就有呢啲聯想嘅時候，就會跟住加埋當然社會文化啊，即係基督教或者點樣去令到呢件事更加性化呢一個部位嘅時候，就會令到成件事更加好似一個禁忌咁咯。我自己覺得，我頭先即係我喺度諗嘅時候，我又冇諗到性徵呢樣嘢，但係都幾 make sense。我自己個 theory 咧係勁 random 咯，我係覺得係有少少咧弗洛伊德嘅理論啊，即係 Freud 係啦。咁佢就係佢覺得，因為你男人或者甚至乎所有人，你細個嘅時候。即係假設以前冇奶粉咁樣啦，咁其實你細個就係靠去吸住你媽媽嘅乳房去帶嚟溫暖同埋滿足感啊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係烙印咗喺你個腦海入面咯。咁所以當你大個咗，你冇得再接觸你媽媽甚至乎其他女人嘅乳房嘅時候，咁嗰種對乳房嗰種渴望就成為咗一個性慾咯，即係好似係你要安撫翻你兒時嘅嗰種感覺咁樣，所以係無可避免地女性嘅乳房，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因為佢有哺乳嘅功能，同埋都係一個性徵啦，所以就令到係咪特別容易被人 sexualize 咧？但係你呢個 theory 咁點解得男人會 crave 女人嘅胸部？點解唔係所有女人都係一個會對女人胸部嘅性興奮咧？如果大部分女 BB 都吸絕過呢個胸部嘅話，我覺得係用嚟解釋點解會被 sexualize 咯，即係點解會覺得就係因為有男性去覺得女性嘅胸部好性感，所以先會被 sexualize 啫嘛。即係譬如女人你自己，你望另外一個女人嘅胸部嘅時候，你唔會覺得即係作為一個雙性戀者啊，下一個 context 係一個雙性戀者，你去望另一個女性嘅胸部嘅時候，你唔會覺得有特別好覺得性興奮或者覺得特別性感，即係我都會覺得啲人個胸部靚係性感嘅，但係未去到話係要好 turn on 嗰種覺得性感咯。OK， 都係一個 theory 嚟嘅，我諗。係啦，咁但係其實咧，你知唔知其實男性都有爭取過 free nipples 呢個 movement 噶？你知唔知？但係佢哋經常都可以 free 噶咯喎。但係其實唔係必然噶，你知唔知曾經咧佢哋係唔可以喺沙灘嗰度裸露上半身噶？我記得好似而家某一啲國家係咪法國啊，都開始某一啲地方咧係男人都唔俾裸露咯個上身。我唔知，但係咧，總之就嗰陣時我睇咗個新聞咧，就係喺20世紀初，即係可能1930嘟或者4嘟年，其實美國社會對男女公開赤裸上身咧都係有嚴格嘅限制嘅。咁譬如喺公共場合，譬如沙灘啊、游泳池咁樣咧，男仔都係要被要求着一件遮到上半身嘅泳衣嘅，就唔係淨係女仔嘅，係啦。咁跟住就去到1930年代嘅時候咧，咁呢啲男性咧就開始覺得，唉，好唔鋸啊！點解我要着住件衫去笠住自己嘅上半身？咁所以喺1936年嘅時候咧，喺 New York 嘅一個島，佢叫做康尼島啊，咁就出現咗一場抗議活動啦。咁嗰啲參加呢一個抗議活動嘅人咧，就要求可以男性可以喺公共場合嗰度赤裸上身，咁咧就引起咗社會嘅關注啦，就令到導致法律嘅改變咯。所以
紐約市喺嗰個年份咧就取消咗男性裸露上身嘅禁令啦。唔公平啊！係咯，仲要1936年。點解男性爭取呢啲嘢爭取得咁快咁 efficient？所以其實男性都有爭取過 free nipples，但係好輕易就爭取到啦，喺 New York 呢一個 case。咁而家對於女性，即係頭先你講到話好唔公平啦，即係男性同女性之間嗰個 free nipples 嘅 movement 嘅阻礙，點解女性可以多阻滯咁多嘅咧？咁其實 free nipples 呢個 movement，我估都應該都起碼都有40年歷史啦吧？係咪啊？喺美國差唔多啦，應該19即係由燒 bra 開始計嘅話，都起碼40-50年咯。哇，咁真係好耐啊！但係而家你知唔知去到？即係我哋係咪上一集啊？即係我哋喺 TikTok 嗰集咧有講過 censorship 呢一樣嘢啦。其實到而家為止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即係 Meta 嗰啲 social media 啦，都係唔俾你 post 有任何女性乳頭嘅圖片內容。唉，喺呢方面咧，我覺得小紅書公平啲。你知唔知小紅書係會 censor 埋男人嘅胸部啊？如果佢係嗰啲太 juicy 或者露點嘅胸部，佢都會唔 ban 㗎。咩叫露點嘅胸部？咁如果嗰啲男人喺度曬肌肉咁樣咧，即係嗰啲做 gym 6-9腹肌嗰啲咧？係啦，佢要攞啲黑色 block out 咗粒點咁樣咯。哦，即係佢可以露肌，但係唔可以露點。係啦，或者如果佢嗰個露肌露得有種太 sexual 嘅感覺咧，啲人都可以 report， 跟住之後都係有可能被 ban 嘅。哦，即係就唔係淨係女性，即係男性嘅乳頭都唔可以出現喺小紅書嘅。係啊，同埋咧，我記得我好耐之前，因為我有 follow 一個 transgender 嘅 influencer 啦喺 Instagram，咁佢就係女轉男。咁女轉男咧，佢哋通常可以選擇去做一個移除胸部嘅手術嘅。咁佢就係選擇咗切除啦，咁你切除咗之後咧，你係仲可以保留住你個乳頭嘅，跟住佢已經變咗平胸嘅情況底下，即係總之裸露上身嘅相啦，都係俾 Meta ban 咗咯，跟住佢都有去做一啲 protest， 跟住甚至乎我記得好似嗰個 Page 啊，你知唔知個 Elliot Page， 佢就好出名嗰個 Hollywood 嗰個人係 trans， 跟住佢都係post 佢啲相，以上都好多人都有，即係仲有好多熱論咯 ，on whether 佢應該要 show 佢嘅上身 or not。但係咁有冇被推翻嘅嗰個被 censor 嘅決定？定係都係而家係唔 post 得嘅？就算係 transgender 嘅人有嘅，佢後尾有一啲 post 係可以出到佢個胸部完整嘅胸部出嚟，但係 to be very fair， 佢個胸部已經完全睇落似一個男性嘅胸部啦。但係咧，我想講咧，你知唔知 Brisbane 咧有每一年咧都有一個咩裸體影相節？我唔係好記得佢確實個名係咩啦，但係總之就係成班人咧就會唔着衫，男女都有嘅，唔着衫，跟住就企喺 Brisbane 一條橋上面咧，咁就有個攝影師年年都會飛一隻 drone 去影嗰啲人嘅。新聞嗰度咧係會照播男性同女性嘅乳頭都會照影噶咯，即係佢會 blur 咗個下半身，但係上半身係唔會 blur 嘅喎，喺嗰個新聞入面。但係平時澳洲啲新聞會唔會 blur 噶胸？定係淨係得呢一個 event，因為佢有特殊意義，所以就可能淨係呢個 event。但係咧，我覺得好有趣位咧，即係我有好多 friend，即係你知，如果去韓國或者去日本浸溫泉或者去嗰啲叫咩啊澡堂咁樣嘅地方啦，你係要裸入去噶嘛，即係你唔可以有任何遮掩啦。跟住當你喺個咁樣嘅狀態度見到其他女性嘅胸部嘅時候，甚至乎佢嘅下體咧，你完全唔會覺得係一個有性慾嘅一個部位，即係你唔會覺得係一個好 sexualized 嘅。咁我就覺得，當呢個社會開始聯想起着 bra 作為文明，即係可能一啲部落或者一啲古部落，就係比較唔文明，冇 civilization， 所以就唔會用衣服去遮蓋自己嘅身體，會裸露胸部，係冇性意味。但係反而我哋就喺現今呢個咁樣嘅社會嘅情況底下，見到呢一啲部位，你有一啲咁唔文明嘅想法，即係你就會覺得哇！我一睇到佢個胸部，我就有性慾咁樣。即係你作為一個異性戀者咁樣，你都唔會見到一個練到個胸好靚嘅男人嘅胸部係好有性慾噶吧？定係會嘅咧？我覺得會覺得性感咯，但係你會唔會話覺得係
不雅咧？即係佢譬如 Facebook 或者即係譬如 Meta 佢嗰個 censor 嘅原因好多時都係因為係叫做不雅內容啊嘛。但係你見到一個譬如好似你頭先咁樣講，一個異性戀者，佢見到一個男性袒胸露膊，即係就算佢個身形好靚，個胸可以個胸肌好脹咁樣，但係你會覺得性感咯，但係你唔覺得不雅咯？咁點解女性去露就係不雅咧？我會覺得呢個冇做 gym 真係一個大胸大肚腩有晒肚毛係不雅咯。我好希望嗰啲人會着翻件衫。係咪一個爆嘅言論？定係大家都幾 agree？咁係咪真係如果你嘅胸部係唔好睇嘅，就唔可以裸露你嘅胸部啊？我覺得唔係唔好睇，但係如果你係冇為佢作出收拾嘅話，我希望你留翻佢一個 private space 咯。係一個 safe space，係即係好似 Kendall Jenner 咁樣要操靚啲自己個胸嘅型，先好去做 free nipple 呢件事。啊，咁又唔係喎，我覺得女人全部人都可以 free nipple。你咪雙重標準？男人就話唔可以肚毛，又唔可以性咁樣。不過講笑還講笑啦。即係我覺得除非你可以做到一個平等咁樣 advocate for free nipples 或者衣着自由，即係可能你見到一啲女仔着 deep V 嘅衣服，你都唔係嗰啲會 cap 圖啊公審嘅人嘅話，咁我覺得我 fully embrace 大家都可以去有呢個衣着自由或者呢個 free nipples， 即係你任何時候都可以即係唔着上衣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自己係享受緊呢一個自由，呢一個冇俾人 judge 嘅自由，然後你自己就喺度可能 oppress 一啲人嘅呢一份自由嘅時候，咁我覺得你唔值得享有呢一個自由咯。咁所以我係做唔到一個即係比較聖母，即係大家都可以平等享受，咁所以咧，即使你係一個 oppressor 或者你係一個唔支持呢樣嘢嘅人，我都會尊重你可以着乜都得，幾時都唔着都得。咁我做唔到咁聖母咯，我自己覺得。但係你覺得即係譬如喺香港，即係我覺得喺澳洲要 free nipple 係好易嘅，即係我覺得真係唔會有人理你，你中意做乜就做乜。但係如果喺香港，你覺得假設係有啲女仔即係想試下 free nipple， 你覺得有啲咩建議你會俾佢哋咧？唔需要假設啦，因為咧我着 sports bra 啦，我係中意拎走個 pad 嘅，因為我唔中意佢嗰種鼓鼓脹脹嗰個 look 啦。咁咧有時咧，當你行入冷氣房嘅時候咧，即係我嘅 nipple 可能就有少少 sensitive 啦嚇，咁佢就會凹凸咁樣啦。咁我就試過咧，有一個同事 / friend 咁樣就同我講，即係 kind of 食飯嘅時候就細聲同我講，你好似有啲突喎，因為我嗰陣着白色 T。咁就比較明顯咁樣，跟住我就話OK 咁樣，跟住我就話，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好 sexual 啊？定係你覺得純粹係有少少突咁樣？佢話唔會 sexual 啊，咁我就話咁 OK 啦，咁唔會唔 professional at the workplace， 跟住就完。跟住因為我冇尷尬，佢亦都因為我嘅反應而唔覺得尷尬，跟住就冇咗件事咯。但係我當然可能就盡量唔好企得咁直，即係唔好令到佢突啦。咁但係即係甚至乎我喺個 workplace 入面都冇乜嘢。我突然間喺度諗咧，我識嘅某啲男性 friend 啊，咁佢哋可能都係要着西裝返工嘅，咁佢哋其實咧都係有同你類似嘅問題喎，即係佢哋都係會有時出入冷氣地方咧，就係個乳頭可能會有少少 sensitive 就會凸起啦。咁佢哋其實男性都會 concern 呢件事喎，然後你知唔知佢哋會做咩啊？捽翻暖佢，唔係，係着背心底衫，咁就去避免咗呢一種。如果唔係好厚咧，其實都唔係好有幫助嘅啫。但係應該唔會有一粒嘢突出嚟咁尷尬。我唔知，即係嗱，我知道有一啲着西裝嘅男性為咗唔好咁顯得咁 unprofessional，即係好似你咁講，即係會覺得有少少不雅，咁所以佢哋就會做呢一件事咯。喺香港，但我覺得喺香港嘅女仔係比較難
我唔知，即係我好難想像到有一個女仔可能自由地喺譬如講搭地鐵嘅時候，跟住露點，即係可能有少少特點咁樣啦，然之後會唔俾人放上網咯。我確實真係冇見過咯，我喺香港咁多年，你有冇見過任何一次係有人好明顯係 intentionally 去 choose to free nipple 咁樣？冇啊，但係我覺得如果要嘗試開始試下 free nipples 嘅話，可以試下冬天唔着 bra 開始，尤其是着一啲可能 hoodie 啊或者 sweater 嘅時候，好似唔係好需要戴。咁我諗呢個應該係都多人開始做噶啦嘛，即係你着住 hoodie 都睇唔出情況底下，即係就咁着一個 tank top 或者一個 T-shirt 都可以選擇唔去着，但係即係有啲難咯。我已經想像到有啲人就會話：哇！你做咩啊 ？show 俾邊個睇啊？咁我已經想像到係會有咁嗰啲三姑六婆係唔嘛？一定啊，我覺得普羅大眾一般嘅睇法都係會 judge。但係我覺得咧，第一個可以嘗試嘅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就係、嗰個 Uniqlo 嗰個有 pad 嗰個 tank top 或者 T-shirt，我估應該好多人都着緊㗎，即係用嗰個代替 bra，就咁着住嗰個出街已經係一個唔使戴 bra 嘅好開始啦。同埋我覺得咧，根據我嘅喺澳洲嘅觀察啦，通常 free nipples 嘅女孩子啦，佢哋通常係會着一啲比較緊身嘅 top 㗎。即係唔會，反而唔會係着一件鬆身嘅 T-shirt，跟住 free nipples 咁樣咯。通常係一件緊身少少嘅 top 咯。即係可能 in a way 都有少少承托嘅感覺啦，因為佢始終都係有少少緊。係啊，我就係覺得係你，如果你着緊身少少嘅話咧，咁就可以顯得個胸型唔好咁嗲，即係起碼都會 hold 到，即係幫你 hold 到個胸型咁樣。咁你覺得如果齋貼乳貼算唔算係一個 free nipple 咧？算唔算係 free bra 咁樣？我覺得係 free bra 咯，但係都係一個好開始，即係我覺得冇所謂，即係你覺得唔舒服嘅，然後你覺得乳貼係一個好嘅 alternative，咁你咪去做咯。即係譬如好似男仔咁，即係我頭先講嗰個 case，即係譬如你覺得喂，其實西裝加件背心底衫其實都好熱喎，都可以考慮下貼乳貼㗎，咁咪唔使着背心底衫，但係都有嗰種防飛釘嘅效果。我真係覺得面對社會眼光同埋你朋輩眼光，真係好有用嘅方法就係 like own it up 咯，即係好似我頭先嗰個例子咁。就如果有人去質疑你話，喂，你露俾邊個睇啊，或者點樣點樣，你就唔好尷尬，你就直接講話，哦，今日唔想着有 pad 嘅喎，或者我今日冇着 bra 啊咁樣，就冇人有位入嚟嘅咯。其實你自己夠自信，你夠 own up 你自己想點 with your own body。係啊，我覺得係你只要你自己唔好尷尬，就其實人哋尷尬，人哋點講都唔關你事。即係你做自己，即係你自己舒服就得咯。即係譬如我想翻去少少，就係我喺澳洲嘅時候咧，一開頭我可能都仲有少少嗰種亞洲嘅保守 fashion 去被框咗自己啦。我係會覺得做 gym 嘅時候唔可以就咁着住個 sports bra 走嚟走咯，即係會覺得好暴露。但係而家都開始興啦，係嘛？我見香港都好多人都係齋着住個 bra， 係咪呢幾年都開始開放緊啊？但係你會唔會着住個 sports bra 行出去個 gym 先？哦，可能係嗰啲 Lululemon 長身少少，有時會令人覺得係咪一個 crop top 嗰種先至會係嘛？唔係一個咁明顯嘅個 sports bra 嘅話，係啦。咁但係我係嚟到澳洲，真係慢慢開始覺得。譬如我就咁着住個 sports bra 行出去都係 OK，因為呢個就我嘅身體咯，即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今日想咁樣着，都冇人理我，我都唔使理會人哋點睇咯。所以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就係 own up 你自己想做嘅事情咯，即係只要你唔好尷尬，其實冇人理你嘅。再 extreme 啲咧，如果你自己 own 完之後咧，佢仲要係咁遮住你嘅話，呢啲人真係唔需要留喺你身邊咯。To be honest，即係佢可以一開始不理解，可能呢一個係 out of 佢嘅 exposure，但係當你同佢解釋完，我想咁做，或者因為點樣點樣而咁樣做 ，whether 係為咗舒適健康，或者係因為你想去支持 free nipples 呢個 movement 都好。如果你講完之後，仲係用一個即係鹹鹹濕濕、猥猥瑣瑣咁樣嘅角度，或者一個封建眼光去 judge 你呢個行為，咁呢個人唔需要喺你嘅生活入面咯，會唔會太鬧啊？
話，你我認同啊，同埋如果嗰個係一個普通三姑六婆，即係喺一個地鐵見到嘅阿嬸咁樣，咁佢對你嘅生命都唔 add value，即係佢都唔係一個你生命重要嘅人，所以你更加唔需要去介意呢啲你唔識嘅人點樣睇咯。最恐怖嘅就係可能俾人 progress 咯。係，我哋會幫你 defend 嘅啦。如果你俾人 post 咗上 threads 嘅話，但係呢度咧，我想分享到一個 fun fact 啊，就係咧喺法國有一個叫做必勝空，點解所有任何 free nipples 嘅都係由法國喺度研究嘅 ？Anyway，總之就係有藝術有夠 sexy 嘅一個文化。總之法國咧有一個教學醫院嘅教授咧，咁嗰陣時咧佢就做咗個研究，去揾咗320個成年女性啦，做咗一個長期嘅實驗，由1997年開始連續15年唔戴 bra。咁就觀察呢一啲女性嘅胸型變化，咁咧佢個調查咧就發現喺唔着 bra 嘅情況下咧，呢啲女性嘅乳頭同埋膊頭嘅距離咧，平均每年增加0.7 cm， 即係話咧其實唔戴 bra 反而令佢哋個胸堅挺咗喎。咁同埋咧，阿教授咧都有話，其實你戴有鋼圈嘅 bra 咧，其實係會阻塞淋巴嘅，咁就會增加乳腺硬化或者其他乳房疾病嘅風險。佢係話乳頭距離肩膀遠咗5 cm 啊，0.7 cm 啊，遠咗唔係真係下垂咩？如果佢距離個膊頭遠咗，唔係啊，咁樣啊，唔係咁樣啊，咩意思啊？你可唔可以 visually 咁樣解釋你做緊啲乜？等我哋啲聽眾都知道做緊啲乜。都係個乳頭同埋膊頭嘅打橫距離，唔係上下距離，你明唔明啊？咁樣向外。0.7，我即係個胸更加挺起身，所以嗰個係啦，高度高咗。OK，好啦，明白。冇錯，係啦，所以都有呢一啲有趣小研究證實，其實你唔戴 bra 都有佢嘅好處嘅。不過你講起呢個咧，確實好多人咧買 bra 咧，佢哋冇真係去一啲好嘅 bra shop 去 measure 啦，所以其實好似有個 step，但係我唔記得係幾多啦，就係好多女人其實係有一個 wrong size 嘅咯，咁所以就會導致你係啊，可能個胸型其實係有負面嘅影響，或者會導致多咗副乳，或者甚至乎你會駝背，因為其實係勒住啊，或者點樣，所以其實可能如果大家其實係有啲唔舒服嘅話咧，都建議去揾翻一啲好啲嘅 bra shop，真係好好地咁樣 measure 下咯。可能其實你一直都係買錯咗 bra size 都唔定。係我之前咧人生第一次去一啲比較 proper 嘅 bra shop 去，即係發育完之後啦，即係完完全全地發育完之後，第一次去一啲 proper 嘅 bra shop 去度下自己個 size 嘅時候咧，其實買 bra 真係好貴，你知唔知咧？我一年即係以前喺香港會再誇張啲啦，我一年買 bra 嘅錢可能係差唔多可能2-3千蚊咁樣咯，係咪其實唔係好貴啊？但我覺得即係每年要使呢個錢喺 bra 身上面，我覺得貴啊！你諗下你係中學生嚟嘅啫喎，嗰陣仲要未必個個都有，即係未必個個家長有呢個 education，要真係帶自己個小朋友去 properly 買一個 proper 嘅 bra 咁樣。仲要之後我再大嗰啲，我再去揾嗰啲有啲功能性嘅 bra 啦，即係我係有駝背嘅。我而家都應該係仲有駝背嘅，咁嗰陣時咧，佢就有好多 bra 咧，就喺度聲稱自己有啲唔同嘅神奇嘅功能啦，即係包括咩改善副乳啊、防駝背啊，跟住嗰啲 bra 係更加貴嘅咯。跟住我就覺得，其實係咪都係啲 marketing 嘅吹水 technique？因為講真，我戴咗嗰啲 bra 2-3年，我唔覺得我自己嘅駝背有改善，我反而覺得做 gym 即係操背肌個改善個速度係會快過你用2-3千蚊買一啲 bra 咁樣咯。 Pink tax 啊，呢啲就係、是、你諗下，你仲要買 M 巾，好慘情。所以我每次翻 office 我都一定會攞下佢哋啲 M 巾。呢個唔知喺香港係咪一個 common 嘅嘢咧？即係澳洲啲公司咧個廁所係會有 M 巾拎㗎。咁當然我 clarify 翻，我唔係一包一包咁拎啦，即係我拎一個合理即係幾塊咁樣嘅數量。佢有時咧啲 yoga studio 或者 gym 都會有噶，同埋學校都會有咯，即係學校嘅洗手間。咁都幾好。我哋嗰陣好似係冇係嘛？我哋嗰陣中學我唔記得有。冇，一定要借 M 巾咯，一係就漏 M 咯，直接漏 M 就反而可以借裙，係可以換校服。係好啦 ，anyway，總之我其實今日就係想帶出咧，其實你戴 bra 唔戴 bra 又好，乳貼又好，
就算即係唔帶 bra 貼乳貼乜都好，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將內衣或者你嘅衣着呢樣嘢咁男女二元化咁睇咯。即係你男仔都可以帶 bra 噶，你男仔都可以黐乳貼噶。咁相反，女仔都可以選擇唔帶 bra 或者可能淨係着背心底衫去防飛釘咁樣，其實唔需要咁二元對立咁樣睇咯。我覺得就係你自己 own up 你自己想點樣去對待你自己嘅身體，然之後即係都係嗰句啦 ，your body your choice，即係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即係唔係好需要去理人哋點睇咯。我都好鼓勵香港嘅女仔，如果你真係覺得戴 bra 好辛苦嘅，可以真係試下 face sponsor， 可以試下着呢個 Uniqlo 嘅有 pad T-shirt， 可以去試下唔戴 bra 個感覺先，再一步一步咁樣去睇下自己 accept 嘅程度，或者你身邊嘅 accept 嘅程度去到點咁樣，跟住先再決定使唔使去完全地唔戴 bra 咯，都係你自己決定嘅啫。同埋我覺得如果呢一步對你嚟講係距離太遠咧，你可以先由言語上去 make a start 咯，即係譬如香港嗰啲媒體成日都邊個女星激突咁樣，即係呢一啲開始你可以去 question 點解啲人要咁樣去用呢個字眼，你自己少啲用呢啲咁樣嘅字眼，甚至乎有人咁樣去 comment 呢一啲，你身邊嘅人有咁樣 comment 呢啲咁樣嘅明星嘅時候，你都去反問有咩所謂嘅時候，慢慢可能個文化都可以改變，咁就變咗我哋可以大家都唔着 bra 啦。雖然我應該都會着，因為我唔中意去啷下，但係呢個係 my choice。不過即係 at least 係你有一個 choice 去唔着咯，即係你想嘅時候，即係譬如你唔需要再尷尬，你天氣好熱嘅時候，你可以就咁淨係着住個 tank top 出街都冇所謂咁樣，或者甚至乎你可以喺香港影一輯唔帶 bra 嘅 pre-wedding shot 都 OK 咁樣。好啦，咁所以今日就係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對呢一個 bra 或者甚至乎係解放乳頭呢個運動有多少少嘅認識啦。好多謝今日大家收聽我哋嘅節目，如果有啲咩想我哋傾嘅就 IGDM 我哋啦。如果你中意我哋嘅話，就喺你聽嘅平台啦一個5星好評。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